喺開始之前咧，都嚟簡單介紹一下呢一款藍圖電變啦。佢係專為3節車而設計嘅啦。咁原裝呢一部海科泰 T18咧就係行11速嘅。首先咧就要下載翻佢嘅專用 Apps 啦。入到嚟呢個界面咧就可以喺度轉波，同埋可以喺度調波嘅。咁就簡單好多噶啦。你只需要喺每一格你覺得唔準嘅波嗰度加減減咧，咁就可以進行呢個調波嘅工作啦。咁調波嚟講咧，你都需要有個基礎嘅知識咧，你先會識得教嘅。咁跟住仲可以睇埋電量啦。咁去到無線指闊呢度咧，你可以選擇上係上波或者落波嘅。咁喺度可以設定嘅，就係咁簡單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MBike 睇車兵團。今日嚟睇嘅呢一部咧就係海科泰嘅 T18。顧名思義咧，就係18寸嘅鈦合金3節車。咁呢部車咧就有位車友咧揾我哋 MBike 去到訂製嘅。咁而家即刻嚟欣賞一下。後碟配140浮碟啦，再加 Shimano 嘅 Ultegra 油掣。海科泰碳纖輪組啦，前叉係鈦合金嘅。咁啊，車架亦都係鈦合金材質嘅啦。上下水龍頭咧都係配黑色嘅。咁車架中間咧就有海科泰嘅 logo 啦。BB 位置咧就行中空㗎啦，咁佢配一個黑色嘅陶瓷 BB， 原裝海科泰嘅司通扣啦，同埋原裝嘅助行輪啦。咁後擔亦都係鈦合金質地嘅，後鮑魚亦都係 Shimano 嘅 Ultegra 啦，配140碟。全有壓嘅碟剎咧就行 Shimano 嘅 XT 手掣啦，再配大角度嘅 M 把，咁呢隻係碳纖維質地嘅，再配一隻套入式嘅海綿手筒。車頭頭接住位置咧就係全鈦合金嘅質地啦，原裝配有豬鼻啦，咁呢個豬鼻嘅箱仔係客人自己帶嚟嘅，車胎都係後改嘅啦，咁啊用咗 Swaby 嘅馬拉松18寸355嘅 size， 海科泰鈦合金嘅 T18 車架啦，咁啊接扣係 3D 打印技術嘅，咁啊中間有個海科泰嘅 logo， 後擔亦都係全鈦合金質地嘅。咁呢部成車原裝佢係11飛啦，咁就係行1132T 嘅。腳踏就係日本 MKS 嘅快拆腳踏啦，咁啊客人自己帶嚟嘅。咁原裝呢個盤係個封閉盤 52T 啦，而家佢改咗 50T。咁後邊傳動咧係11飛啦，佢改咗11、36個 T 嘅，咁就行呢個藍圖嘅電變啦。跟住我哋一齊嚟睇睇佢轉波嘅情況。呢款專為3節車而設計嘅藍圖電變咧，佢嘅好處就係你唔需要額外裝任何嘅定鏈器啦，佢一隻波腳就搞掂晒㗎啦。最後嚟睇一睇座管啦，咁佢都係鈦合金嘅質地啦。咁呢個攝位咧就係客人自己帶嚟嘅。咁今日呢一部車主自主 DIY 嘅海科泰 T18 3節車咧，就係咁樣啦。如果大家都有興趣過嚟 MBike 度買車或者改裝啦，亦都歡迎 WhatsApp 我哋啦，電話就係62740501，歡迎大家查詢嘅，亦都歡迎大家使用我哋嘅 MBike 送貨服務，送到去你屋企樓下交收，亦都可以，憑單保養就係咁簡單啦。最後補充翻少少啦，咁原裝嘅 T18 佢嘅重量咧就係8.8公斤咁上下嘅。影片嚟到最後都嚟個投票啊！咁如果大家覺得今日呢一部海科泰嘅 T18 鈦合金3節車都唔錯嘅話，歡迎喺留言區落個1字嘅。咁對鈦合金3節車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就唔好錯過啦。永遠計劃好嘅嘢咧，都嚟唔及呢個改變嚟得快嘅，所以啱玩咧嗱 WhatsApp 過嚟啦。好，咁今集嘅 MBike 睇車兵團咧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去嘅，喺度代表 MBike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